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第107集，猶大賣主，預備逾越節的筵席。冇幾耐嘅時候，有12個門徒裏邊呢，一個稱為加略人猶大嘅呢，就走去見祭司長啦，就同佢講：我將佢呢個當然係指主耶穌佢嘅夫子啦，就交俾嗰班嘅祭司啦。嗱，你哋願意俾我幾多錢？佢哋就將佢呢交俾佢30塊錢。從嗰個時候，猶大就揾機會呢要將耶穌交俾佢哋。除酵節嘅第一日，門徒呢就嚟問耶穌啦：你食逾越節嘅筵席，要我哋喺邊度為你預備呢？耶穌就話：你哋入城去，到某人嗰度同佢講。夫子話：我嘅時候快到啦，我同門徒要喺你屋企裏邊守逾越節。門徒呢就遵住耶穌嘅吩咐，咁就去預備逾越節嘅筵席。到咗晚上，耶穌同12個門徒坐席。耶穌呢就講啦，食嘅時候就講：我實在話俾你聽，你哋中間有一個人要賣我啦。佢哋就好憂愁啦，一個一個咁去問啦：主啊，係咪我啊？你睇到門徒都好奇怪喎，即係究竟係咪自己呢？個個都問，即係佢哋都唔知究竟係咪自己啊！即係有陣時我哋自己可能都會諗，我哋會唔會做出一啲對唔住主嘅事呢？即係有陣時人都好特別嗬，即係如果主出到聲點到名嘅時候，我哋會唔會都去質疑，究竟我哋會唔會有一日做出賣主嘅事呢？如果你有咁嘅懷疑呢，其實都幾好，即係都要警醒。有陣時都唔知自己會唔會喺好緊迫，或者係一啲受逼迫，或者受一啲好緊張嘅時候，自己會唔會做出一啲出賣主嘅事呢？佢哋亦都喺一個咁嘅情況之後呢，都自我懷疑，其實都幾好嘅。呢一個都係一個審視自己嘅時候。於是耶穌就回答啦：邊一個同我將隻手等喺盤子裏邊嘅呢？就係嗰個要賣我嘅人啦。但係耶穌跟住講：人子即係佢啦，必定要去世，就好似聖經上邊指住佢所講嘅嘢都要應驗。但係嗰個賣人子嘅呢，有禍啦，嗰個人呢，佢唔好生喺世上，反而係好。於是賣耶穌嘅猶大呢，就問佢啦：拉比，係咪我呢？好特別喎。耶穌就話：你講嘅就係。大家有冇留意啊？好奇怪喎，根本猶大佢就正係即係同嗰邊嘅祭司講好30塊銀子。耶穌即係大家議論紛紛嘅時候，猶大竟然問耶穌，問係唔係佢，而耶穌話係佢嘅時候係佢。咁究竟猶大嘅心裏邊係點諗嘅呢？如果你代入處境，你問耶穌嗰個出賣你係咪佢？跟住耶穌話係，你嘅心究竟係即刻並棒啊？抑或係真係我？你會唔會即刻回轉？真係對唔住，係即刻淚流，主對唔住啊！我真係定點呢？但係呢個猶大竟然，如果你睇下邊，你就知道佢竟然係做出啲咩事。所以有陣時呢，人都好奇怪，即係當俾主即係點出嘅時候，我哋係回轉，係即刻跪低同主去求情，去求憐憫，求赦罪啊！抑或係繼續硬着心看，硬着個心去做主唔喜悅嘅事呢？呢個我哋都要好好嘅去反省，去求主去俾我哋做正確嘅選擇。咁希望呢，喺我哋人生嘅裏邊呢，都要小心。有啲人呢，可能係識，有人可能係利，有陣時可能係明即係呢啲事呢，可能我哋有陣時做緊選擇。當我哋知道自己係喺邊緣，喺呢啲嘅事情上邊，我哋又會點樣去選擇呢？求神都光照我哋。當我哋喺一啲危機裏邊，我哋知道已經係踩咗佢落去嘅氹啦。我哋識唔識得將佢帶到主嘅面前，做翻一個正確嘅選擇？我哋係咪好似大衛一樣，唯獨得罪咗神而即刻悔改呢？呢個係我哋有得選擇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。